我屋企樓下嗰棵樹嚟嘅，咁咧我哋可能熄燈會唔會好啲啊？好，咁咧佢頭先佢講咧，佢好多時間咧都會喺公園啊或者郊外嗰度咧喺自然嗰度玩嘅。咁而德國人咧雖然都會有爸爸媽媽會俾小朋友去學英文啊，或者學一啲認知啊學術嘅嘢，但係真係唔多。因為喺佢哋腦每一個人嘅心目中咧，佢哋都會有一棵樹喺佢哋個腦裏邊。佢哋覺得咧小朋友咧喺細個嘅時候咧應該咧係俾佢哋喐多啲嘅。如果你棵樹依個底層裏邊咧嗰啲嘢咧搞得唔好咧，呢個其實仲有一個感覺。係啦，如果你喺上面佢個根個基礎搞得唔好咧，佢上面嗰啲嘢咧佢就會全部冧晒㗎啦。譬如我哋而家幼稚園好多時已經教緊佢哋啲認知啦，2歲就已經學分顏色啦。3歲學數數啦，4歲開始學加數或者睇圖加數啦，或者已經學緊中文字抄寫啦，4歲已經寫緊一啲比較難嘅2部件嘅字，譬如寫緊沙灘或者寫緊中國咁樣啦，或者已經學得認字啦、組句啦，呢啲嘢喺香港咧就係做樹頂嘅嘢嘅啫。咁但係咧喺德國咧係0至6歲嘅時候咧，幼兒教育咧，佢哋好多時咧都係注重一啲基層嘅嘢，因為佢覺得如果你一啲觸覺嘅處理咧，即係摸嘢啊唔好咧，佢個人會好冇安全感。所以你俾咩佢咧，佢都冇安全感，其實佢就會冇信心啦，或者驚蛇龜啦，佢就會唔學啦。咁另外本體覺咧，我講少少，呢啲係啲感覺統合嘅形容詞嚟嘅。本體覺就係當大家譬如眯埋眼，你着衫扣鈕，你唔使睇㗎嘛。點解你識咧？或者你踩單車？你好耐冇踩10年冇踩，點解你識咧？係一啲喐動嘅感覺嚟嘅，係我哋肌肉同埋關節裏邊一啲喐動嘅感覺嚟嘅。咁前庭平衡覺就係一啲譬如我個頭喐嘅時候一啲平衡覺啦，或者你打千秋啊、爬上爬落啊嘅一啲感覺。咁所以佢哋咧就好注重咧喺幼兒階段咧好多大肌肉活動嘅，日日都玩嘅。如果譬如我嗰陣時去揀幼稚園，我自己嗰個原則就係、個幼稚園一定要日日風雨不改，落雪都要帶小朋友出街玩嘅。佢越污糟翻嚟就越好嘅咁樣，因為我自己覺得小朋友喐得唔夠多，其實有好多問題出現嘅。譬如話，我哋之前喺香港做治療師收得最多嘅個案就係寫字唔好啦，執筆執得唔好啦，唔夠力啦，或者寫字寫出格啦，寫漏嘢啦，抄得太慢啦，姿勢就坐得唔好，坐到好撇啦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原來就係因為佢個基礎個根基打得唔好咧，就會影響咗佢好多嘅嘢咁樣。咁所以咧喺德國或者喺北歐、芬蘭啊、瑞典啊，佢哋咧好多時咧，佢都好注重咧，幼稚園係一定要有戶外活動嘅，日日都要出去玩。所以譬如一陣間我哋會講唔同感覺嘅有啲乜嘢玩啦，咁令到佢咧一層一層嗰棵樹咧先生得健康嘅。咁就唔同我哋香港好多時就係猛咁淋水淋上面啲樹葉，但係佢啲根係鬆嘅，只要喐少少咧，佢成棵樹就會冧咗㗎啦。咁同埋佢哋都會好注重親子關係嘅，而去到最尾嗰度咧，我都會講翻親子關係究竟，譬如好多人都知道親子關係係好啦，究竟有咩好咧？咁我自己都睇到一啲腦神經嘅科學研究嘅文章，其實親子關係係對於我哋小朋友嘅腦部發展係好重要嘅。咁一陣間都會有少少分享嘅。咁呢棵樹咧，其實大家唔使抄得咁辛苦嘅，嗰個 PowerPoint 喺我哋嗰個網站嗰度可以 download 翻嚟睇嘅，咁樣係啦。或者如果你想要一個大啲嘅版本放屋企，我可以 send 翻俾你嘅，咁樣係啦。咁咧，好啦，咁我哋講下啦。頭先嗰位德國朋友咧都有提到啦，佢做好多戶外活動嘅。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個仔間幼稚園嚟嘅，咁樣。咁你見啦，好天又玩，落雨又玩，落雪其實佢哋都照玩嘅。咁譬如呢個係佢幼稚園出邊花園嘅一個嘢，你見唔見一個 BB 咧啱啱識爬玩沙？其實如果你自己係香港媽媽，你會唔會夠膽俾你個仔咁樣玩？我話咁污糟唔好啦咁樣，咁但係佢哋就有小朋友去玩嘅，因為佢哋覺得
小朋友佢第時譬如佢手指靈活，佢識寫嘢或者佢識計數，好多時都要需要一啲觸覺嘅刺激嘅。譬如我仔試過有一次放學，媽媽我有啲嘢送俾你，又咩嚟㗎？俾一個桶喎，咁裏邊有10幾條蟲喺入邊，原來佢自己喺個泥土度捉蟲，或者秋天嘅時候，大家知唔知啲咩嚟㗎？依個啡色嘅，係啦，栗子嚟。大家知唔知道其實咧栗子咧原來外邊係有好似有毛毛㗎？大家知唔知道㗎？我諗香港好少見，我覺得佢係好似依個咁咧，好似依個好似嗰啲叫咩啊？龍眼唔係，有一次次嗰啲好似海膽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咧原來咧好多時咧，我哋香港小朋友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佢知道嗰樣嘢，但係佢唔知道佢真身係點。譬如我以前試過做一啲比較有錢嘅小朋友嘅治療中心咧，佢同我講佢唔知道橙原來有皮嘅，因為從來都係有人幫佢搣晒，連醫都冇嘅喎，就咁俾佢食嘅。跟住我問佢爸爸，原來爸爸都係淨係食冇皮嘅橙，因為工人咧由細到大都係會準備晒俾佢食，佢唔知道有橙有皮，或者可能之前有個笑話，有個媽媽問佢想整牛油果糊俾 BB 仔食，佢上網問佢 Baby Kingdom 嗰啲皮究竟點煮熟佢唔知道嗰唔嗰其實係食肉。咁其實香港好多小朋友嘅問題就係、佢知道嘅嘢好多，但係好多時都係 flash card 喺個平面嗰度支出嚟，或者喺 tablet 嗰度支出嚟。佢冇摸過啊，冇去感受過，佢唔知。跟住我仔2歲幾，佢要話我聽，媽媽睇下摘蘋果啊，蘋果嗰度好多蟲㗎，你要攞啲嘢去撩佢啦，撩完佢哋要睇下佢重唔重啦，熟嘅時候我哋先可以中爛佢㗎。咁佢哋多個經驗咧，其實個記憶係好過你俾張圖卡。A for apple 或者得唔得 R for apple 咁樣，咁即係佢哋個感受會多好多，同埋你會見到小朋友通生下㗎。我嗰陣時初頭咧，第一次去做幼稚園嘅時候咧，我好驚，因為每日都要帶小朋友出街，一個人要帶6個啦，2個老師一齊出去，放咗班仔出去個公園嗰度，唔夠2分鐘已經有小朋友爬咗去樹頂啦。而講緊嗰啲樹唔係嗰啲頭先嗰啲咁雄偉嗰啲樹，係嗰啲好撩嗰啲樹咧，就算爬咗落去，然之後跳落嚟。跟住我就好驚，唔好啊唔好啊！跟住嗰德國老師就好悠閒咁樣飲緊咖啡飲緊茶，由佢啦，佢哋係咁樣㗎。咁其實佢哋就好注重即係俾小朋友自己去探索，同埋俾佢去多啲大肌肉嘅活動，因為佢哋相信只要你棵樹頭先嗰棵成長樹嗰個根基打得好咧，你所有嘢都會去上嘅。咁另外佢哋風雨不改，落雪落雨都會去。譬如我個仔。嗰日落緊好大雨，佢都照出去玩水。跟住佢同我講，原來咧啲水啲沙濕咗之後咧好難行嘅，雖然佢有水鞋着咁樣。咁但係小朋友佢會知道原來有天氣嘅唔同啦，或者啲物質經過水嘅變化之後又唔同啦。雖然佢好細個，佢唔知一啲科學嘅原理，但係佢透過玩咧，其實佢都識到好多嘢嘅。咁頭先講過啦。我自己去揀學校，或者好多家長去揀學校咧，我哋原則就係一定要有戶外活動嘅。雖然睇下學校唔係間學校都會有花園啊，咁但係我哋會睇下啲小朋友出嚟嘅時候會唔會做，最緊要佢啲衫污糟晒就好㗎啦咁樣。咁因為我哋就想小朋友其實好注重佢哋有多啲戶外活動嘅經驗啦。咁同埋頭先講過咧，觸覺係對於我哋人嘅安全感係好重要嘅。咁所以咧。亦都會對我哋之後嘅手指靈活性啊、執筆寫畫或者工具操作嘅應用好重要嘅，所以咧我哋都好重視俾小朋友玩沙啦、玩水啦、執樹葉啦、玩果實啦。咁我記得我前年翻嚟香港，個仔嗰陣未夠1歲，佢就去到佐敦谷公園玩啦，咁啊爬草啦，爬草完之後就擺草入口食啦，就已經有5個人走埋，唔好啊唔好啊，好污糟㗎，好污糟㗎。咁其實喺香港就會見到好大嘅分別，你成日聽到唔好啦、好污糟啦、唔好住、抹手呢啲咧，跟住我老公唔係識好多廣東話，但係佢聽到先做乜嘢都唔俾㗎咁樣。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影響到小朋友，因為我哋自己即係自己嘅固有嘅諗法咧，影響咗小朋友去探索。而咧，我之前同一啲譬如心理學家去傾過，德國嘅心理學家傾過，佢好多時咧覺得，譬如小朋友佢之後佢有啲安全感嘅情緒問題啊，或者佢數理唔係幾好咧，好多時睇翻佢細個咧，都係一啲觸覺佢唔夠多譬如可能媽媽抱得佢唔夠多啦，冇餵人奶啦，或者係佢自己好敏感嘅，沖個涼、沖個花灑或者冇啲黐立立嘢佢都唔中意。咁好多時
時喺香港嘅教育，我哋就缺乏咗好多嘢。雖然幼稚園都有嚟交玩，都有做徒工，但係你知我哋幾趕㗎啦，5分鐘一個 task，專快，好洗手咁樣。咁大家做佢幼稚園都知，其實小朋友佢根本未定神，冇咗啦，完咗啦咁樣。咁所以俾小朋友去試慢係重要嘅。咁另外頭先講過啦，佢哋好中意爬樹，爬嚟爬去，或者揦到啲咩就玩。咁其實玩攀爬架啊、運泥車，佢哋真係有好多運泥車，真係擺晒啲樹葉啊泥咁日日去推。就算我仔2歲已經日日喺度推嚟推去。咁呢啲咧係俾我哋本體覺嘅刺激，即係頭先講個神經，我哋嘅關節同埋肌肉嘅刺激咧，其實係有幫助我哋嘅專注啊，我哋嘅姿勢控制嘅。如果小朋友做得唔夠多呢啲嘢咧，其實佢相對上咧喺佢嘅姿勢控制啊、身體嘅形象啊、兩側嘅協調啊、腦部嘅發展都會有影響嘅。咁所以點解佢哋有細路仔差唔多一日裏邊有2個鐘都一定出街嘅咧？其實佢哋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佢哋相信透過大肌肉活動，透過出外去玩，去接觸一啲自然嘅嘢，可以建立到佢哋身體形象啦。身體形象係講緊知道自己手腳喺邊之餘咧，運用都係靈活嘅。譬如我向下爬樓梯，我唔使睇住自己隻腳喺邊㗎嘛，我自己 feel 到喺邊㗎嘛。咁但係香港嗰小朋友，頭先呢個中心小朋友要趕住去德福嗰度表演，有好多已經8、9歲嘅拉小提琴拉到好叻嘅，但係原來唔識着 T 恤嘅喎，我見到好多媽媽舉起隻手咁樣笠落去。原來我哋譬如要自己自理啊，着衫啊或者搞掂自己都好需要我哋嘅身體形象或者兩側嘅協調。好多時咧，香港小朋友就係高分低能，某一方面佢會好叻嘅，但係做一啲好 basic 嘅嘢咧，佢會搞唔掂嘅咁樣，或者係冇乜缺乏安全感啦，或者學新嘢嘅時候咧，如果呢啲嘢做得多咧，佢哋唔會喺幼稚園嗰度教寫字啊，學計數嘅。但係如果佢呢啲嘢做得多咧，佢相對上就會即係學得嚟咧，好快就已經會識啦。即係正如我頭先朋友 Philip 咁樣講。冇嘢㗎，所有嘢都好自然。你做得多、玩得多，去到6歲嘅時候，佢就會識㗎啦。咁呢啲其實係人哋係基於啲腦神經嘅發展去俾小朋友咯。咁另外咧，佢哋都會做一啲好多前庭平衡同埋兩側協調嘅運動嘅。譬如咧，好記得呢個都係一般公園嘅攀爬架嚟。但係如果大家有時間或者有留意咧，睇下香港嗰啲公園，其實都幾悶嘅。嗰啲膠嗰啲滑梯啊、攀爬架，可能我諗我個仔去到5歲翻嚟或者4歲翻嚟，媽媽唔玩到好悶啊咁樣。因為佢嗰陣時應該佢啱啱2歲，但係佢已經係爬緊呢啲斜嗰啲繩網咁樣。咁而佢哋會有好多唔同嘅運動挑戰，或者佢日日都會踩單車翻學嘅。因為我哋住嗰個城市柏林就好平嘅，同埋有好多單車徑嘅。小朋友日日都會有好多平衡嘅活動啊，好多兩側協調嘅運動。咁亦都係有好多挑戰性，令到佢有興趣去做，咁令到佢做到，佢又覺得自己叻嘅咁樣。咁究竟做呢啲活動有啲咩特別咧？譬如爬樹啦、爬繩網啦、打千秋啦、踩平衡單車啦。呢個單車我香港見過1次，香港啲單車通常咪豬仔車有3個轆，跟住小朋友坐喺度，媽媽就喺後邊推佢嘅。咁呢個單車咧，其實佢冇腳踏嘅，佢冇個pedal 去踩嘅。小朋友就要咧坐喺度，然之後攞隻腳去撥，咁就平衡去攬嘅。咁一般嗰度啲小朋友2歲幾會識踩，但係學識咗呢個踩呢個平衡單車之後咧，我仔而家就嚟3歲，佢已經識緊踩2轆嘅腳踏車，佢就相對上係平衡，咁佢會好好多咁樣咯。咁佢會玩呢啲嘢啦，咁呢啲嘢其實做咩嘅咧？其實就係幫助我哋前庭覺嘅發展嘅。咁前庭覺就係一啲平衡嘅感覺啦，幫助我哋察覺自己嘅身體位置啦、平衡啦、姿勢控制能力。譬如佢會唔會坐到好撇啊，或者咧做少少嘢就話好攰啊，或者佢有安全感啊、專注力啊，同埋空間感知能力嘅。因為好多時咧，有啲家長就話坐定定就係叫專注啦，你坐好啲啦。坐定定得唔得？咁其實原來唔係㗎，有陣時我哋要小朋友咧專注，反而係要俾佢喐多啲嘅，因為大家都可能咧而家坐咗咁耐咧，好悶啊！呢個女人講嘢，我哋都想出去走下或者按下腳啊。所以如果小朋友喐得唔夠咧，係有好多問題。我自己以前唔知，我就係知道點解我個朋友仔打羽毛球又咁叻，我逢係有拍嗰啲波我都唔識打㗎喎。
咁收尾我再問翻我媽，有走去讀感覺統合嘅訓練啦，就知道原來我細個喐得少。阿媽成日話我好乖嘅，淨係坐喺度或者坐喺 BB 車度。原來我9至12個月嘅時候從來都唔爬嘅，天抽又唔係好圓滿嘅。咁我後來就知道點解我打煲咁渣或者睇嘢咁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玩係好緊要嘅。咁我哋亦都要即係喺頭先佢講啦，雖然佢哋德國嘅小朋友日日都係玩，咁但係玩之餘咧，小朋友點樣去訓